邀請到 Rosetta Tree 啦嚟同我哋講一個 talk 咁樣嘅。多謝各位師弟師妹，我係七打咧飛嘅。我其實當年喺 QE 咧，我好早就入咗天文學會。我記得咧，以前每個禮拜五咧都翻學睇星。咁入咗天文學會對我一生影響好大。我因為中意睇星啦，因為又睇嗰啲課外書啦，咁就中意做物理啦，所以咧而家一路都係做物理研究，做天文學嘅研究咁啊。天文學會嗰啲歲月咧，亦都訓練咗我點樣同人哋接觸，點樣溝通，點樣合作，對我一世人都喺度用。以前入嚟呢度睇星咧，係畢生難忘嘅事。咁所以今日好開心見到咁多師弟師妹啦。我近時真係好似你咁大嘅時候咧，就真係好着迷天文學，而家都係。咁我今日咧其實準備咗咧，我諗係自己講一般嘅速度嘅啫，因為咧我希望大家可以多啲問題啦。同埋原本咧我仲好樂觀，因為晏晝好天㗎，咁咧我拎咗支望遠鏡入嚟，咁我好樂觀咁樣咧就諗住，我哋快啲講完佢哋就出去睇星㗎啦。咁而家咧似乎個天文唔係太好，但係我準備個 talk 內容咧，其實都係圍繞住我哋本來今日應該去睇到嘅一啲星體嘅。咁我相信內容都相對簡單嘅，大家唔好怕醜，我揾咗兩個妹㗎啦，會有問題嘅。好，主題咧就星星同你，星星同我哋咧其實關係好大嘅。本來咧我諗住拎支特別睇太陽嘅望遠鏡入嚟咧，同大家睇太陽嘅。我而家基本上日日都會去影太陽嘅相。咁太陽有咩好睇啦？首先係太陽對我哋好緊要。我哋地球上面超過9成9嘅能源咧都係太陽嚟嘅。你睇幅相，如果我擺個地球咧，睇唔睇到啊？可以放藍色一點嗰個，可以我哋個地球大概咁低啦，有擺落去，微不足道係咪？哇！你見到有好多呢啲咁嘅嘢喎，會唔會噴埋嚟㗎？會唔會我哋個地球擺咗呢度俾佢噴中㗎？唔會。唔會，點解咁樂觀嘅？因為其實地球離太陽其實好似有成幾億公里。係，好叻仔啊！我呢度好明顯好誇張啦，地球先咁近㗎，係咪？不過未必係咁勁咁噴中咧，但係其實我哋日日都俾太陽射出嚟嘅，一路喺度噴住我哋。啲光。對我哋影響好大㗎。嗱，呢一幅相咧係我尋日影嘅。咁本來我今日好興奮，諗住會帶支特別嘅望遠鏡同大家睇，因為第一你見到呢度好大粒黑點，同頭先嘅地球比咧，呢個我諗大概10個地球咁大啦。咁就算啲細嘅黑點咧，每一粒都大過地球。咁呢幾日咧，其實都有啲幾得意嘅日擬啊，有啲氣體噴出嚟咁啊。咁係好好玩嘅，每日睇太陽咧都唔同嘅。頭先臨嚟咧，我都影到太陽，都仍然係有好多黑子，有好多日擬咁樣樣。好啦，考下大家啦，睇到啲乜嘢啊？呢幅係我真正影嘅太陽，用啲想像力，你見到啲乜嘢咧？半圓係，我斬咗一半嘅太陽嚟㗎。再睇到咩啊？係邊嚿嚟啊？呢嚿？仲有呢嚿？你睇到佢似乜嘢啊？似咩話？白頭髮。係啊，個個都啱㗎啦！我一睇咧，我好興奮喎，因為我覺得咧個似兩隻恐龍喎。唔似嗱，我扭咗佢俾佢睇啊，似唔似啊？我驚到啊！依係喎，我真係真係，真係幾似。係咯。嗱，最特別咧就係我影嗰日，我覺得似兩隻恐龍。過咗第2日，報紙就賣話香港揾到兩個恐龍化石，記唔記得？2年前
子仲話嗰兩隻恐龍應該係咁樣樣。哦。咁似嘅，似啦，似唔似啦？似啦。咁好彩嘅。係咯，幾好彩嘅。啊！你又睇到咩呢個？太陽神少女。義務字嚟㗎，係啊，好似你隻眼個口咁樣。係啊。我皺紋添。義務字。我個同事咧一睇呢張相咧，佢就話呢個係特朗普嚟嘅。等下先。特朗普係我哋都睇多次，我都睇多次。係咪好似？都冇，佢有頭髮佢嗰啲好得戚咁樣喺度笑啦。特朗普。似唔似啊？特朗普。又好特別啊！11月4號就係美國大選嗰日。有冇講啱啱好喎？做咩太陽推測特朗普勝選係咪？真正想講嘅咧就唔係特朗普，呢幅相咧，我嗰朝8點鐘去影，咁都幾得意㗎啦。咁你見到朦朦地咧，咪嗰朝有雲嘅。咁到9點度咧，個天清咗，我再影啦。咁都唔好理特朗普啦。你見到呢度咧，突然之間多咗啲好光嘅。特朗普寫咗出。唔係啊！嗱，呢個咧係一個太陽風暴嚟嘅。咁我見到好興奮咯喎，9點25分。咁我咧又再去影但係喎。佢隻耳仔受傷嗰日。9點43分。紅色咗，紅安啊！好悶。10點21分已經暗咗好多啦。咁然後咧到11點零咧就冇咁光啦。咁即係啱啱有個風暴咧，大概1個鐘度，好光嘅。用望遠鏡睇其實仲開心，影相影出嚟咧，你見到佢光咗啦，你唔覺得好興奮？要用眼一睇你覺得哇，有個大爆炸喎！咁而且咧呢啲咁嘅爆炸咧，就會射好多粒子，啲粒子係會打到我哋。咁頭先有同學都講啦，間中咧就會有啲太陽風暴會打乞嗤咧，就會噴到我哋㗎。頭先都有同學講咧，就係、會有極光啦。咁點解咧？就因為太陽噴嗰粒子咧嚟到地球，大部分咧就俾我哋個磁場彈走咗，我哋個磁力罩㗎。但係有少部分咧就跟住地球嘅磁場咧，就運到南北極打落我哋上空，咁就係極光。但係點解香港睇唔到？太陽間中就喺度噴㗎啦。呢兩幅相咧，就係2003年4月29號，太陽嗰啲爆炸勁到咧，好多望住太陽嗰啲望遠鏡嗰啲探測器盲咗10幾分鐘。哇！係可以好犀利嘅。同埋咧，呢個我又特別想講咧，就係好彩我哋有個磁場。如果你個磁場好弱，譬如話火星咁樣嘅話咧，不斷俾太陽呢啲打乞嗤噴過嚟咧，我哋個大氣就會噴走晒。火星個大氣點解咁微薄咧？因為火星冇呢個磁力罩，我哋係靠有一個磁場喺度保護住我哋。咁你見到咧，我哋同太陽關係好息息相關。我哋又要靠佢有能源，冇佢我哋又唔喺度啦。有佢我哋都唔係好安樂喎，不過好彩我哋有個磁力罩。咁啲太陽嗰粒子運到去南北極，咁咧就會打上去地球大氣上空啦。咁咪有啲好靚嘅極光。咁我舊年去到冰島咧，就呢啲我喺冰島睇到嘅極光，係好靚嘅，夜晚睇到嘅。新人點都要去睇過啊！有冇規律之類？有冇規律啊？有㗎，有規律㗎。不過咧就唔容易估㗎。呢個做會做得好好啦。因為太陽有幾活躍咧，係有個11年嘅週期嘅。每11年咧就好活躍，然後咧過咗5、6年咧就好活躍。
我哋啱啱舊年到啦，舊年前面咧就係、最近一個好活躍嘅高峰。咁今年已經差咗㗎啦，到出年就可能再差啲咁。所以本來我今年諗住點都要再去逼到睇多次，因為再過多2、3年咧，可能啲嘅光就好難睇到。仲有一樣我想提嘅咧，就係、我哋已知嘅咧，就係、太陽對地球啲氣候影響好大嘅。做氣候嘅人咧就知道太陽氣候咧有個最重要嘅週期就11年，就太陽週期完取樣。每11年咧，地球裏邊好多譬如話美國會有乾旱、有潮濕咁樣，咁又係跟太陽11年週期。尼羅河嗰啲河流嘅流量咧，又係呢個11年嘅週期。周圍啦，譬如話美國東北部今年好凍啦，咁嗰啲幾凍幾熱嘅咧，全部都係跟住太陽喺度起舞嘅。咁所以太陽真係同我哋息息相關啦。仲有一樣我哋知道嘅咧，就係、如果太陽好安靜，冇頭先講嗰啲爆炸，靜得好犀利，呢一段時候咧，地球係極之寒冷嘅，死好多人。咁我哋完全唔知道呢段時間太陽做乜事瞓咗覺。咁近來都比較活躍嘅，但係完全唔排除會唔會過一陣咧，太陽又變咗咁樣咧，然後地球又好凍咧咁樣。我哋連明都唔明白呢件事，但好明顯啦，我哋要去研究，盡量想明白。嗱，仲有一件事係做地球氣候嘅人都大家都同意一件事，又係好妙嘅。喺電腦嗰度我哋可以模擬㗎，我哋可以模擬太陽放幾多光咁樣。咁咧好多唔同嘅電腦模擬都發覺咧，如果你將太陽放出去嘅光減少咗3% 啫，地球就完全冰封㗎啦。咁少？我哋如果再較熱咗太陽咧，我哋又唔掂喎，個大氣都升乾咗喎，所以我哋係喺一個好窄嘅範圍生存嘅。太陽如果有啲咩喐暗咗幾個%，我哋就關啦。哎呀，咁傻哎呀！好純情緒價值要俾面。冰河就係。嗱，的確咧，我哋都好肯定，地球以前有好多個冰河時期嘅，即係接近周圍都冰封咗啦。我哋未確切知道點解，我哋相信唔係話太陽暗咗幾個%。咁有好多地質嘅記錄咧，就詳細唔再睇啦。總之有好多地球記錄記錄到史前好多年啊，會見到地球啲氣候變化好大嘅。有啲時期咧，地球係好多冰；有啲時期咧就好少冰。咁有時真係有冰河時期啦嚇。咁大家估啦，譬如話咧，呢幅圖我覺得好有趣㗎，大家可以睇啲，因為以千年嚟計喎，即係10咧就已經係10000年啦嚇。咁呢度咧去到10幾萬年喎嚇。咁你見到咧，地球個全球嚟講幾多冰咧？嗱，越低呢條線，越低咧就越多冰，越高咧就越少冰。咁你見到以前咧，有時好少冰，有時好多冰喎。全球暖化。全球暖化我睇過。最近咧，的確好似暖咗啦。但係咧，大家成日聽嘅全球暖化咧，就最近嗰100年度嘅事啦。呢度咧你睇唔到嘅。落緊。呢度我哋睇咧，最近嗰10000年。咁呢10000年咧，你見到呢度，哇咁古怪嘅，同以前唔同喎。呢10000年咧，第一，地球相對温暖嘅，冇冰河時期啦。呢10000年。第二咧就係好穩定嘅喎，你見到呢個變化咧，好細嘅。咁佢對我哋其實好緊要啊！我哋最近呢10000年發生咩事咧？就係人類文明進步好大。如果你咁好彩活在呢啲時候咧，你好辛苦嘅喎。你要捱過去。第一好凍啦，第二可能今年好凍，出年又好熱嘅喎。咁你好難發展呢個文化嘅喎，你連生存都好大問題，係咪？
咁所以最近呢10000年發生咩事，我哋點解氣候穩定咧？咁其實我係好想明白嘅。而家科學家未明白呢件事。好啦，嗱，其中有啲猜想，點解地球有冰河時期咧？咁又係同我哋同啲星星有關嘅。大家知道咧，地球就兜住太陽轉啦，係咪？咁大家就亦都或者知道咧，地球圍住太陽唔係正圓軌道嚟㗎，橢圓㗎，少橢圓，係咪？咁呢個橢圓軌道咧，我哋有個叫做偏心率啊，就唔係話你爸爸媽媽偏心咁解，係咪？即係話呢個橢圓有幾圓幾橢。咁原來地球個軌道咧係有時圓啲，有時橢啲，有時圓啲，有時橢啲。咁你可以想象下，如果地球個軌道橢得犀利咗嘅話咧，即係話地球有時會離開太陽遠咗，咁你就有可能會凍咗好多啦。環境嘅問題。咁呢啲地球軌道嘅周期咧係講緊好長嘅，幾萬年咁樣樣。咁但係亦都有可能咧，就係符合我哋見到呢度。以前咧係用幾萬年咁樣嚟計咧，係會有啲冰河時期啊。咁又係一個例子去證明咧，地球同星星係好有關係嘅。咁我哋講啦，其實我哋隔離嗰粒星星太陽喎。咁我哋跟住咧睇下月球咯喎。月球好易睇啦，日日都睇到咁滯啦。咁睇月球咧，對於初學天文嘅同學，我好鼓勵大家去學下望遠鏡。好容易咧，你可以對住個月球，然後咧你可以 zoom 埋去啊，影呢啲咁樣嘅撞擊出嚟嘅隕石坑，我覺得好好玩嘅，好容易可以做到嘅事。好啦，科學家咧就問咗好耐，咩嚟？月球喺邊度嚟嘅咧？呢個答案咧，隕石撞係啲飄過嚟地球嘅隕石，咁啱俾個地球吸住環繞住佢。我中學嘅時候咧，我哋教天文學會就係咁講噶啦。嗱，有咩理論咧？第一個理論好似同學咁講啦，就係話捕獲理論。我哋捉咗翻嚟嘅，個月球傻傻地行過咗我哋，捉咗入咗個軌道。一個 trap 嚟嘅真係。全部我中學搞天文學會咧，我哋嗰陣時就話有2個理論喺度拗嘅，一個咧係捕獲理論，另一個理論好搞笑嘅裂變理論。非常幸運。咩意思咧？就話地球以前好大個嘅，轉下咧就逼咗個月球出嚟。假啲啊！生仔啊！生仔啊！生咗個月球仔出嚟。我仲好記得咧。嗰陣時啲科普書話，你見到地球有個好大嗰個大太平洋咧，嗰橛咧就可能就係飛咗出嚟啦。月球嗰度飛出嚟啊！2個理論都好大問題嘅。頭先同我有話，我哋捉佢翻嚟嘅咁樣，咁你好容易計㗎。我哋用電腦模擬，要捉月球一個咁大嘅衛星咧，月球好大個嘅，其實好難㗎。你要好彩。佢咁啱嚟到嗰啲速度距離啱至咗一度，好難捉到。可能真係啱。可能係當然有啦，好快。但係可能性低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唔係好需要我哋。嗱，如果要裂變理論咧，又係有啲難度㗎，要有數得計，地球要自轉好快好快，先至可以咁樣逼啲嘢出嚟。咁相信好難做到。2個理論都唔係好啱。咁近幾十年咧，即係自從我近時喺中學搞天文學會啦，到而家近30年度啦，就生咗個新嘅理論，而家大家都相信呢個理論啦。咁呢個理論咧，大概呢個捕獲理論、裂變理論嘅結合。咁理論好簡單嘅，就話咧，好耐以前有個大概火星咁大嘅，本來可能係行星，就撞咗個地球。就唔係俾我哋捉咗，撞咗埋嚟。撞完咧，就個撞擊造成一個好大爆炸，就將部分嗰陣時地球物質同埋嗰粒火星嘅物質輕嗰啲部分咧，
好似嫦娥咁樣就飛咗出去。重嘅嘢咧就留咗喺地球。科普都係咁。咁呢個咧就係而家最多科學家接受嘅理論啦。咁嘅原因咧，因為我哋做好多電腦模擬咧，就見到呢個發生嘅機率咧就大好多，而且咧可以解釋到地球同埋月球嗰啲成分有咩唔同啊等等。有科普地球喎。垃圾變咗月球。地球嘅即係地球嗰啲垃圾變咗月球出嚟啊！係地球乜嘢？唔好咁啦，咁唔夠浪漫啊嘛。好嗱，跟住咧，科學家問一個問題喎。我哋咁好彩捉咗咁大嘅月球，如果我哋冇咁好彩冇咗月球，咁會點咧？俾啲雲層阻到，冇咗。啲海洋嗰啲波浪嘅都係因為有個月球喺度嗰個月球拉住，冇冇咗個月球咧，你就會有成幾百米高嘅水波，幾百米高嘅海浪咯。冇咗月球喎，咪冇咯。如果月球好近咧，我哋啲海浪好勁。月球而家個位咧其實幾好㗎，即係啲潮汐係有，不過又唔係太大啦。咁但係照咁講，冇咗月球冇所謂啦，冇潮汐係咪？悶啲啫 ，OK 啦。冇潮汐，不過啲浪就癲咗。咁嚟咁去。潮汐都好做，其實都好好潮汐都好嘅，係有啲好。有不過有啲做嘅有啲嘢都講。如果冇咗月球點算？咁又冇嘢幫你擋啊！叻仔，再講一次。地球自轉速度係啦。地球如果冇咗月球嘅話咧，我哋可以用電腦模擬去計。相信咧，地球以前係轉得好快嘅，而家咧就因為俾個月球咧就拉慢咗我哋地球自轉。所以我哋而家一日咧有24個鐘。如果冇月球嘅話咧，我哋一日應該係8至12個鐘嘅。咁你梗係話我唔理啊！我每日都要瞓8個鐘咁啊嘛。一日瞓一日，我亦一瞓起咗第二日就瞓12個鐘。嗱，呢件事後果好嚴重嘅。我瞓一日就地球如果自轉快而家2倍3倍有咩後果啊？想唔想像？冇你會被電死。咩話？太快喎！太快啫！如果你出去嘅，你都未會頭暈嘅。有地心吸力嘅就唔會飛咯。都未掟得出嚟。你未至於會頭暈嘅，唔使驚。有冇諗到咩後果啊？捉多幾個月咁，即係一日變48個鐘，舒服啊！唔得悶死啊！48個鐘咪舒服。唔係喎，多啲上體聲喎。係啊！時間會短咗。今日多咗月球咧，個天好光啊！海個頻率啊，翻學時間會唔會梗係要啦，診上係嘛？要補課。補一日一下就補10。補2日應該要。唔使一日補3個鐘。補1日啦就。而家24，即係佢減咗一半多啲。關咩事？但係有個好嚴重嘅後果。咩？就係地球上面嘅風速咧，嗱打風大家好中意㗎啦，叫到真係而家唔中意啦。240就最多，最勁嗰啲300。直吹屋企㗎。嗱地球啲颱風風速咧，其實就係地球自轉控制嘅。如果地球自轉好快嘅話咧，地球啲風速亦都好勁。咁咧，根據推算，如果地球真係一日得8個至12個鐘頭嘅話咧，地球啲風速係每個鐘500公里。颱風冇咁耐，吹咁就唔知幾多個風球。颱風最多幾多？颱風通常都係100咁嘅啫嘛。咪最多過1200幾啫喎。係啊，最勁。山竹幾多啊？記唔記得山竹？200。三個都係200。但係我哋冇啦，最勁都係200零啦。咁你如果諗下，嗰啲280。咁就弊咯喎。2個颱風一齊嚟。13號風球。
咁亦都係好難想像我哋可以發展我哋嘅文化。好似飛去賓咁，一星期真係產零3次。13、14號風球。嗱，仲有另一個好嚴重嘅後果喎。咩？就係大家知點解有季節？廣東。因為個地球偏離咗23。係啦，因為地球咧個自轉軸係傾斜咗10度，係。咁有冇諗過，如果我哋個軸係咁樣點算啊？周圍喺度揈嘅。嗱，我哋個自轉軸嘅傾角咧，決定咗我哋嘅季節。如果呢個傾角唔夠穩定嘅，我哋嘅季節唔穩定。即係話咧，今年7月好係夏天好熱，過幾年可能7月變咗冬天咁啊。咁我哋季節唔穩定咧，好大差異。我哋點樣去做農業咧？點樣去發展我哋文化咧？咁掂喎，係咪？所以基本上結論咧就係冇咗月球，我哋大概都唔喺度㗎。你哋唔喺度啦，我或者喺度。所以下次有機會睇到個月咧，大家都要感謝佢喎。但係有時睇唔到。唔緊要啦，睇唔到人睇識。俾人遮住咗。好啊嗱，本來咧今晚就係想俾大家睇一個七姊妹星團啦，睇木星土星咧，今晚應該睇到木星嘅本來。咁但係木星土星大家實睇過啦。好啦，又問大家一個問題啦。如果冇咗木星土星，有咩後果咧？冇咗佢哋幫你擋完，冇咗佢哋擋嗰啲隕石啊！好嘢喎，你哋識喎。木星土星咧就幫你擋咗好多外圍嘅垃圾。太空垃圾。喺太陽系最外圍咧，有好多細粒嘅物體。咁嗰啲物體咧，大部分軌道好穩定嘅，唔會撞埋嚟㗎。有少部分咧，啲軌道俾人騷擾咗，就變咗好橢圓咁去飛埋。咁咧就靠木星、土星喺外邊咧，幫我哋擋咗大部分呢啲咁嘅物體。但係如果佢哋唔幸運喺度轉緊，但係佢哋飛另外一個方向。係啦，嗱，擋唔晒嘅，所以總有機會嘅。部分飛埋嚟嗰啲咧，就變成呢啲咁樣嘅彗星，好靚㗎，好好睇。如果有粒相當大嘅呢啲物體撞埋嚟咧，世界末日咯，就係啦。可能就因為咁樣冇咗應該。相信係啦，明明人哋翻緊學嘅，真係慘啊！你有補課嘅。恐龍滅絕有啲乜嘢？嗰陣時日本福奇王島都係啦，翻緊學。4500萬度。翻緊學，突然之間有一隻導彈飛出嚟。我同你講，一夜之間日本全部變咗熟人啦。嗱，1994年你哋未出世。我仲喺入邊。我親眼睇到呢件事，有一粒彗星叫做 Shoemaker Levy。咁咧，呢粒彗星本來一粒嚟嘅，1994年飛到近木星，俾木星扯碎咗做幾十片。哇！咁衰。然後咧，唔好話衰啦。最大整隻俾得落得。然後咧就逐粒撞落木星嗰度，撞到木星瘀咗好多笪。咁呢個事件好出名㗎，當年咧應該所有望遠鏡嘅人都會望住木星，包括我，日日走嚟望木星，係好刺激嘅件事。咁呢個係呢個真係大家全世界人睇住木星點樣幫我哋擋咗啲垃圾，好緊要嘅件事。要一粒撞埋落去。嗱，科學家有計過㗎。如果你唔好話冇咗木星土星，將呢兩粒星嘅質量減咗20倍，
即係而家5% 度啦。咁咧地球平均每10萬年就有一次滅絕性嘅事件啦。而家咧就另外好多嘅，所以我哋都係好多謝木星土星。咁如果佢哋土星木星都擋唔到點算？講唔到，係啦，會有冇作為嘅，咁咪得啦。好啦，最後講到啲再遠啲嘅星星喎。超新星。夜晚睇星有好多行星啦，咁我哋叫佢行星，好似永恆咁樣啦。咁但係而家我哋肯定知道㗎啦，星星唔係永恆嘅，太陽都唔係永恆嘅。太陽知唔知仲有幾耐？好似幾億年，大概咪1年到啦。咁太陽叫耐嘅可以。如果行星嘅質量越大咧，佢個壽命越細嘅，越短嘅。咁大質量嘅行星死嘅時候咧，我哋亦都肯定佢會有個爆炸嘅。咁呢爆炸我哋叫超新星。呢度咧係一個真實事件。呢度有一個星系，呢個大概有1000億個太陽，1000億個行星咁多。咁其中有一粒咧就死，然後爆炸做超新星。咁大家咧留意住大概個位，一陣間咧就粒星爆炸咯喎。邊爆？邊度啊 flashlight，再嚟一次。閃光彈。flashlight。咁留意咧，就係呢粒超新星最光嘅時候咧，光過晒成個星系1000億個行星，光過1000億個太陽。即係光過太陽。光過太陽1000億倍，1000億倍。咁係一個好犀利嘅能量發放。咁呢啲嘢同我哋有咩關係咧？我哋而家好肯定知道咧，我哋係靠呢啲咁樣嘅超新星爆炸，將好多我哋地球上見到嘅元素係散播宇宙四方。咁爆炸完咧，就留低一個星雲。啲星雲好靚嘅。咁喺個星雲裏邊咧，就慢慢再聚集下一代嘅星星、下一代嘅行星，同埋下一代行星上邊嘅生物等等。所以大家身體裏邊嘅元素咧，都係由超新星過嚟嘅。嗱，我哋人身體裏邊有咩元素咧？元素氧、碳、氫。你最多都係氧啦，你大概都係一嚿碳啦。都大概都係一嚿碳。有好多水啦，即係氫啦、氫同氧啦。下邊嗰啲。有啲重啲㗎啦，有鐵啦，你有3個 gram 嘅鐵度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呢啲元素邊度嚟嘅咧？我哋肯定知道咧，絕大部分重啲嘅元素，佢話氧都好啦，係嘛？宇宙初開冇嘅，全部都要喺行星裏邊嘅核心嗰啲核子反應練出嚟。如果練完混咗粒星星裏邊咧，就冇用嘅。咁我哋就要靠呢粒星死嘅時候爆炸，將呢啲練咗出嚟嘅元素散出嚟。散咗出嚟咧，就去星雲啦，然後星雲再聚集做你哋啦。咁所以你哋咧，絕對係頭先話咩話垃圾，絕對係啲行星嘅輻射垃圾添，核子垃圾。咁所以星星同我哋關係都好大好大。上一粒超新星，肉眼睇到嘅咧，喺我哋自己銀河系，就係呢一粒，呢粒係第谷發現嘅，所以我哋叫第谷超新星。咁第谷係歷史人物喎，400年前喎。
咁就呢粒唔係對上嗰粒，對上嗰粒係 Kepler 發現嘅，不過都係差唔多嗰啲時間啦。即係話上一粒我哋原來係見到嘅超新星係400年前到。咁天文學家咧就好心急等緊，希望咧聽日有第二粒啦。如果聽日有第二粒超新星爆炸咧，就大家都會好瘋狂嘅。歷史上記載咧，有啲超新星光到咧日頭睇到嘅，所以我好期待睇到粒咁嘅超新星。好啦。要喺地球幾近嘅距離爆咗一粒差唔多大嘅，我哋先感覺到。哇！你要感覺到啊？標到唔係齋睇到嘅。冇問題啊！我計個數㗎。如果係100光年咁遠有粒超新星嘅話咧，地球就多咗一個太陽。咁變熱咯。即係佢光到好似我嘅太陽光。如果佢100光年前度爆，咁我哋要喺幾多年後先真100年就見到佢啦。咁你等到嘅，你等到嘅。我都會等。有冇預測到幾時爆？冇辦法預測。我冇得預測喎。你有得預測。不過咧，係咁樣嘅話咧，你都睇唔到㗎啦。知唔知點解啊？已經慢咗咯。個星死咗。唔係啊，重點係我哋都死嘅。已經慢咗。如果頭先咪講咯，太陽光少少暗少少都唔掂嘅，你多咗個太陽，我哋個大氣冇晒㗎啦。所以100光年已經太近啦。你如果要感受，你臨死嘅時候咧，你感受到嘅。哎呀！我死啦！好感動啊！係要老死啦！係啊！我發現咗其實都死啦。所以唔好啦，遠啲好啲。如果講遠啲咧，有幾粒離開我哋幾百光年或者幾千光年嘅星咧，係好有機會做下一粒超新星。咁本來如果睇到星咧，我就會話俾你聽邊粒嘅。咁我自己諗啦。咁喺佢爆炸之前，係咪有得預測少少？我哋所謂預測咧，就見到嗰啲星唔係好穩定㗎。咁譬如話有一粒好出名咧，離開我哋3000光年度，叫做紅色好光嘅粒。咁嗰粒咧，好多天文學家講咧係下粒。不過就算佢可能已經爆咗添㗎啦，但係你要等3000年。哇！咁所以仲可以換多3個掣。唔知啦。咁大家耐性啲等下咯喎。耐性啲等下先。耐性啲等死係咪？好啦，我係講咁多啦。多謝你。問多啲問題，問多啲問題。而家都講話嘅 term 就係16年一個週期啦。咁係有冇話而家係16歲，即係observe到係10年啦咁，但係背後一啲嘅？好問題啊！有冇咩理論咧？係有啲嘅，但係咧就未係好完整嘅理論。大概咧就係同太陽嗰啲磁場，太陽自轉咧，第一咧就係個唔同緯度嘅自轉速度唔同嘅。咁但係啲磁場咧就跟住太陽每一陣咧會叫佢釘住，所以轉下咧啲磁場會扭到亂晒龍啊！咁嗰啲時候咧就好多黑子好活躍。咁到好活躍嘅時候，啲磁場翹得太犀利咧，佢哋會好多爆發，然後咧將磁場 reset 翻晒。咁大概咁樣嘅個周期。真係，好似係今個禮拜就科學家睇到一群黑子係個爆炸當量係400幾億個。想問係對我哋會有啲咩好問題啊！係啊，我有影到，不過今日咧就已經唔係咁勁啦。呢科尋日影嘅相啦，呢度咧再早幾日係好光嘅，係好勁嘅。咁
咁所以咧，我立即 send 咗一個以前嘅舊生佢喺美國一個喺美國一個喺丹麥，我就話：你有得睇極光啊咁樣。實際都仲有影響嘅。有一年咧，有個政府高官就打電話問我，香港啲醫院要唔要做一啲準備？如果太陽有啲好勁嘅爆發，會唔會驚我哋停電？停電咧，如果你做緊手術大啫，咁我就覺得係喎，有道理喎。咁不過周圍問過咧，原來香港啲醫院全部都有後備電，咁所以大概就對我哋唔到。仲有冇問題？